哇！今日帶大家睇台影款，好有特色嘅。快啲！嗱喺呢邊上緊，呢邊上緊。喂，幫我一排經理，今日又嚟無通收套靚款啦，10個已經有靚款。咁我哋呢套鋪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就係位於我哋嘅孔廟里市場旁邊嘅。咁我哋呢套係扶梯款，咁入正咧就大概就63個方咁蚊，風扇好充足，呢邊咧係冬暖嚟嘅。嚟睇啲街景先，攝影師係嘛？無車去整得好靚嘅，啲鵝船真係整得好靚嘅，好有啲古韻嘅風味。咁樣咧，我哋而家咧呢套款咧係63個方咁蚊，所以基本上係冇咩分派嘅。咁已經整成咗1款1幾嘅，嗱呢隻附間有晒款嘅，呢隻附間頭先錄咗下就18個方左右，好實用呢隻附間好款嘅。嗱大家可以見到就話風扇好靚嘅呢一邊，咁呢度咧雖然話佢比較洋氣，不過咧風扇都係好好。咁啊好嘅，我哋而家再睇翻廳呢一邊，咁呢套款咧嗱到時如果有需要嘅咧，可以揀翻成間嘅附間喺呢邊嘅，大家見咗啦，呢條反正一砌翻就整翻成2款啦，大家聽㗎啦。係啊，咁我哋喺嗱呢邊就係我哋嘅門口一入我哋左手邊咧就係衞生間，係啊呢邊夠晒闊嘅，咁呢邊就係我哋嘅廚房㗎啦。咁因為當時咧業主已經去咗外地發展啦嘅，咁佢就將呢啲嘢大家以前啲古董就全部拆晒佢，反而更加好方便而家嘅裝修。咁由正63個方，而家出翻10個扶梯房，我知你中唔中意咧？想睇翻棚機你咧？